維修空調視頻發布之後，當晚收到呢個賬號嘅聯繫，緊接住有電話嚟啦。廣州大，我係售後呢邊嘅，負責即係售後維修部呢邊嘅，並提出要上門添。後邊睇下點樣去即係等你用翻呢部空調。聽日如果方便嘅話，我哋又可以即係帶埋師傅過去，先同你解決問題先。當我提出疑問打嘅係說明書上邊嘅維修電話嗰陣，佢回答係：首先講句唔好意思，因為呢個電話呢，我哋應該係停用咗，登咗報紙就去撤銷咗呢個號碼噶啦。做咗媒體咁多年，我都仲係留咗個心眼嘅，當時仲專門上網查過添。已經係我哋普通老百姓盡咗能力能夠揾到驗證方法，但係都顯示係大叉嘅電話，而且呢，上條視頻大家都睇到，我專門就電話求證過添。廣州的售後維修大師傅是我們公司的師傅。由於實在太夜啦，到咗第二日嘅溝通錄音，但係嗰陣時咧媒體冇咁發達啦，咁所以嗰陣時媒體通知我哋係比較欠缺，咁啊導致到家下呢啲理鬼嗰啲商家咧就係去做咗我哋客戶嘅維修。並且原來都已經向咗佛山禪城嗰邊咧，應該亦都係個派出所嗰邊咧，應該進行咗一個報備嘅。唔係你直接答我得啦，即係你知道話已經報備，咁係具體嘅時間係幾時咧？呢個我翻去需要查一查。當其時個發生嗰個客戶嗰個，即係唔係我呢一單啦？佛山係哦。咁我係咪可以理解成為至少唔止我呢一單呢？不過客觀啲嚟講啊，佢哋都仲係聽取建議嘅。譬如話發咗個公告，大概意思就係話客戶打咗非官方嘅售後，而呢一個佢哋之前用過嘅電話呢，就已經取消。問個律師，法理上邊呢，佢哋的確真係冇責任嘅，但係情理上邊又係咪可以盡一下義務呢？譬如話19年之前嘅客戶都大部分留咗聯繫電話噶嘛，係咪可以從電腦上邊輸入電話號碼，一鍵發送同一條嘅短信告知佢哋呢？而呢一個說明書上邊嘅電話係咪可以舉報呢？呢個我唔係好專業啊，交翻俾你哋專業嘅法務同埋公關去處理啦。係啦，大家關心嘅問題，喺室內近40度嘅天氣冇空調10幾日點忍啊？咁樣可能出於人道主義，亦都可能係提升客戶嘅滿意度啦。我原來嘅空調佢哋決定唔整啦，直接換咗一台同樣1.5匹嘅，我有空調用，大家放心。不過請唔好過度解讀，因為現場我係明確表示，因為我要向公眾交代，即係你去檢查同埋去整翻好我嘅冷氣，唔係區別對待，亦都唔係針對為咗要討好我，其實係你哋自己嘅工作流程定係點樣樣？咁我哋公司就話，我哋先行保證你嘅使用。錢你要話俾我知幾錢，我可以付，亦都付得到。因為呢件事仲喺度進展過程當中，我都話如果係你哋嘅問題，我一定會繼續客觀反映；如果唔係你哋嘅問題，我亦都同樣會同我嘅粉絲去進行呢個説明。呢啲頭先你嘅意見我都會收納，反正都今次使用造成你不便，我非常之抱歉。咁以後有任何空調問題，你揾我係噶啦。最後大家可能會問張師傅點啊？我哋都問過律師嘅。刑事呢，又如果單係你呢一單呢，就應該唔會。但係如果呢個師傅有好多單呢，就可能會。喺叔叔嘅幫助底下，張師傅退咗1400蚊俾我，亦即係話咧，仲有消失的560蚊。無論係空調維修定係汽車維修，我知道有好多人靠呢行食飯，亦都知道絕大部分唔想有矛盾，都係守法經營嘅，所以更加希望商家珍惜客戶，行業更加規範，咁樣先至能夠喺我哋呢片大土地當中去長久發展噶嘛。各位兄弟，啱啊！